今日會同大家先行香港仔水塘，一個唔單止係香港嘅法定古蹟，而且個景仲靚到好似以為自己去咗外國咁添。咁然之後呢，就落返香港仔。咁今次呢，我會同大家介紹香港仔一個好特別，好似華富村咁呢，佈滿晒神佛嘅一個地方嘅。最後呢，就由香港仔搭街渡過去鴨脷洲，就食上咗岸嘅艇仔粉。咁我就喺中環天星碼頭嘅巴士站搭15號往山頂嘅巴士。咁就響灣仔峽道山頂道嗰個站落車，落咗車之後向後行，響丫叉路唔好轉右，沿住金馬倫山道個路牌直行，一直行到前面嗰間白色屋仔嗰度。咁前邊白色屋仔呢一度呢，就有好大個牌寫住香港仔郊野公園，咁就轉右繼續行就係噶啦。咁講下香港仔水塘啊，香港仔水塘分開上水塘同埋下水塘嘅。上水塘呢，於1931年呢，就已經建成噶啦，而下水塘呢，本來係一間叫大成嘅紙廠擁有。咁下水塘呢，係遠於1890年就已經有噶啦，後來政府呢，就將個水塘改良咗，咁就成為下水塘啦。咁自此之後呢，唔單止舒緩咗當時港島嘅供水，更加連當時叫做偏遠地區嘅鴨脷洲呢，都有食水供應喎。而家遠遠見到谷底嗰度呢，就係個水塘啦。一直行呢，會見到啲野豬喺度揾食嘅，咁佢有佢揾食啦，我有我繼續。佢成日都俾個屁股我影，得依張係側面嘅咋，幾可愛。咁我哋都會路經啲引水道，將啲水引入水塘嘅。咁我哋就嚟到上水塘啦。咁中間嗰個水掣房呢，就係法定古蹟嚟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依家落緊雨，所以水塘嘅水都算幾滿下啦。轉過嚟依邊，望向下邊呢，就係下水塘啦。呢個水掣房用混凝土磚頭砌成嘅，磚頭上邊都有花紋嘅喎。不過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嗰啲花紋好似人哋生風癩咁樣一嚿嚿。咁我哋沿路返轉頭啦，跟住轉左。
咁喺呢個位呢，就會係落下水塘嗰度噶啦。可能呢條片未必拍得出個感覺，但係如果你企喺呢個位望返去上水塘呢個壩呢，你會有一種好震撼嘅感覺嘅。仲要呢個壩係上世紀30年代就已經有噶咯。咁鐵閘啲窿呢，就裝到呢條古橋，咁都係古蹟嚟噶。咁我哋繼續行落去下水塘，右邊呢度好大條水管啊！咁睇返剛才我哋行過嘅條橋啦，都要離開個主道啦，行落個小山坡，先至嚟到呢個下水塘邊嘅。咁個風景好靚，同外國有得揮。水塘邊嘅樹都好有趣嘅喎，你睇下呢個就好似一條纜藤仔攔住另外一棵樹咁，呢堆仲纏繞到剪不斷理還亂咁添。咁我哋又換個角度睇下下水塘啊！喺下水塘呢度呢，仲會見到一條尺度住啲水去到邊個水位嘅喎，唔知係咪以前用嚟計住睇下使唔使安排制水。咁離開下水塘呢，一直行，咁就會呢離開呢個香港仔郊野公園噶啦。咁離開郊野公園之後呢，就一路呢會落條斜路嘅，落到斜路盡頭就會見到呢一座香港仔嘅天后古廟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再由天后廟呢行到去香港仔舊大街。我之前有條片呢，就係由海洋公園沿住海邊經過香港仔呢，就行到華富村，咁就介紹咗華富村海邊佈滿神佛嘅山。咁我都會放返個連結喺下邊嘅。咁其實香港仔舊街依度呢，都放咗好多神像噶喎，而且呢，佢哋每一個呢都有細細地嘅廟仔住嘅。最特別呢，依間廟仔係放滿咗大細咁上下啦，同埋樣都係咁上下嘅神。
咁呢個呢，就係舊陣時漁家放喺佢哋隻艇保平安嘅家神。不過依家漁民呢都上晒岸啦，所以呢啲家神呢都全部送嚟呢度，放喺呢度。跟住由香港仔舊大街行返出去海旁呢，就坐呢啲街渡就過去鴨脷洲啦。咁鴨脷洲嗰邊呢，就會喺街市大樓嗰度咁上下落船啦。咁呢，就大概10分鐘一班啦，2個半可以都8達窿添。咁行完山都有啲攰，有啲肚餓，都想食返一啲好嘢補充下嘅。咁呢一間漁港艇仔粉呢，就響鴨脷洲大街，而且好近地鐵站。咁食完呢，就可以打道回府。咁雖然呢一碗艇仔粉呢，就已經上咗岸，但味道呢係一流嘅。咁料呢一樣啦，有魚蛋、魚皮同埋燒鵝、叉燒。咁重點呢，佢個魚蛋呢係真係好彈牙嘅，有返舊陣時細個去香港仔山東謝記嗰個感覺。而且呢個魚湯呢係堅係用魚熬嘅，會飲得出嘅，同平時出邊嗰啲呢話係魚湯，咁你飲得出，但係事先好似整定嘅，好大分別。食完碗粉，響雨中漫步鴨脷洲海旁啊！咁喺鴨脷洲見到龍舟都唔出奇，咁佢哋應該都會組隊端午節參加龍舟競渡噶啦。不過留意下呢隻龍舟好似有對鹿角嘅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去拍嘅時候呢，啱啱係聖誕節，所以襯翻對鹿角俾佢呢。咁海邊呢，仲有洪聖廟啦，就係供奉海神洪聖嘅。另外行過啲呢，就見到裝修緊嘅水月宮，亦即係拜觀音嘅。水同月嘅意思係代表咗清淨、脫離塵俗咁解，但係亦都可以比喻為世事係變幻無常嘅。今日行香港仔水塘睇歷史靚景，再到香港仔舊大街睇成個小山丘嘅神像，同埋到鴨脷洲嘆艇仔粉呢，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鍾意我條片，請你俾 like、訂閱同埋撳鐘仔喎。條片一開始嗰個心心就係呢一個心心啦，就係鴨脷洲公園為咗聖誕節嘅裝飾嚟嘅。條片出街嘅時候呢，都差唔多應該過年啦。咁喺呢度都祝大家心想事成啦，拜拜。